難得喺咁多年之後，你打俾我話我知，原來你冇忘記過我。其實一直我都冇忘記過你，又或者係每一個我在乎過嘅人。亦感激你係唯一知道點解我會選擇去西藏嘅人。當然，呢個夢想係我哋當時一齊許下嘅承諾，所以你知道我一定會守信嘅。呢世人許過嘅諾言太多，違背過嘅亦都唔少，唯獨係對你嘅諾言我都有盡力守好。守唔住嘅都只係冇辦法一齊走到白頭。半個鐘頭嘅通話，我哋好似返到去以前咁，兩個攬住個電話就好似攬住全世界嘅細路，好似一啲都冇相隔咗20年嘅感覺。直到你最後問咗我一個問題：如果可以重新嚟過，我哋嘅結局會唔一樣？我諗結果都一樣，因為我依然係咁幼稚嘅韓秀哲，而你都係咁硬頸嘅風鈴。你開始沉默，就好似當年分手前嘅沉默。你仲係鍾意用無聲去拒絕一切唔喜歡嘅答案。其實我都唔想變成咁樣，但係命運呢樣嘢永遠都唔係我哋願意與否嘅課題。唔通你咁都唔明？你從來都係憑感覺做事，20年後就連回答我呢個問題都係一樣，諗都唔諗清楚就答我。係咁啦，拜拜。你就咁 cut 咗我線，或者你講得啱，依家嘅我同17歲嗰時一樣。不過有一點你絕對誤會咗，就係我俾你嘅答案，因為呢個係我呢一世人諗得最多嘅問題。呢20幾年嚟，我差唔多冇停過去幻想，如果可以重新嚟過，我哋嘅世界會變成點樣？令同你嘅過去係我呢世人最甜蜜嘅回憶，我無意去忘記。我希望你都一樣，但我更加希望將來嘅大家都要幸福，就算係各自各嘅幸福。